咁點解你同佢打一陣嘅？打幾耐？10零分鐘咁樣。10零分鐘喎，10零分鐘可以整好一個漢堡包喎。打茄輪2下點計㗎？喺廁所門口做咩啊？咁你點答佢啊？跟住我屌鳩翻佢咯。哇！靚女，你喺廁所門口做咩啊？關兩次啊！就收咗佢皮啊？跟住就熄咗佢咯。跟住佢就大家好，歡迎收睇《EG 大個仔》。Hello，我係 EG。Hello，我係木木。又嚟到蘭桂坊，今次主要係做個街訪啊！想知道啲女仔蘭桂坊俾仔撩嘅時候最鉗係遇過啲咩情況咧？你遇過啲咩情況先？我唔係女仔喎。你覺得最鉗嘅係咩啊？我反而想問你，你點樣阻止咗我問你啊？你先係女仔好唔好？我哋一拍片後面啲人走撚晒。你俾人撩最鉗係咩環境啊？有一次俾人撩嘅時候咧，佢係好似作詩咁樣嘅，佢行埋嚟就話呢位小姐啊，今日我好慶幸咧，我喺呢度可以見到你啊，唔知你有冇興趣跟我去呢一個邊度咧進食呢個晚餐，感受下咩氛圍，下面省1000字文。跟住得咗？梗係唔得啦！跟住咧佢就講咗一大輪啦，佢唔俾我講嘢㗎，係唔俾人講嘢㗎。咁跟住下場如何啊？即係冇下場。屌佢嘅下場如何？佢嘅下場話我 no 啊，跟住係咪跟住我行咯？後面跟住。你呢個我覺得都唔錯，我哋話晒都係鉗撚挑戰嚟嘅，我同你互相走去問其他人啦。Andy，我哋嘅攝影師就會揀一個最撚鉗嘅。如果嗰個係由我問嘅話咧，咁你就 copy and paste 去對其他人做。係你問嘅話就你做。係，但係以我自己所知咧，Andy 對你好似有少少偏頗嘅。點解？你要公正喎。你啲話笑我好唔放心。擰頭啊！你要公正喎。經過上2次咧，同阿 Coco 試完嗰啲藥水之後咧，咁我決定都係飲翻啲我平時會飲嘅 MK Ice。呢個佢介紹俾我飲嘅咯。你覺得點啊？好甜啊！又唔啱啊？小朋友酒係咁啊！小朋友咯，小朋友先飲噶嘛呢啲。你自己過去買嗰啲咩 Tequila、Whisky 嗰啲咯。點解佢話嗰個係藥水啦？因為佢9%同11%，呢個係4.4%。我覺得好飲。好廢啊呢啲。請問係點樣啊？就係咁想推我埋牆咯。跟住我同佢講我唔 one night stand 㗎。可唔可以示範下？你對佢示範下。咁後面有個牆咯，就係想篤逼你，跟住上咗。OK 嘅。我想問推埋牆係唔係一個想 one night stand 嘅？我覺得係咯。OK。跟住我有同佢講我唔 one night stand 㗎。咁佢點啊？繼續推我話你再嚟我就打鳩你啦。佢唔係聽唔到，佢聽到。佢聽到㗎，但係好醉咯我覺得。你俾仔撩過最鉗喺蘭桂坊嘅經典係咩啊？佢哋話你好靚女啊，可唔可以 be friend？但其實佢好樣衰嗰啲咯。你點拒絕佢啊？我話我揾緊 friend 啊，跟住之後就走咗。點睇 Andy？嗱，依家大家試下一回合啦。上一個好似勁啲。咪係咯。我都講。你自己因住啊！你自己因住。你喺蘭桂坊或者飲酒嘅地方遇過最鉗俾人搭訕係啲咩啊？有一次一落去就有條仔突然間咁樣摸啦，跟住就仲有冇做其他嘢啊？冇啦，真冇啦。見唔見到係咩樣子啊？阿叔你，你係靚仔啊？靚仔，好樣衰。啱先嗰個行過嚟話問你係咪處嗰啲，係咪男人嗰啲，知唔知啊？係咪男人嗰啲兜巴星柒佢啦？佢係咩樣子啊？睇落去係20零歲咯。哇！我唔係渣得去邊咋？有得鬥啊！今次。嗱，我覺得行為上係冇喎。佢嗰個一嚟問佢係咪處喎？但係佢會有身體接觸喎。問人係咪處咧？我覺得係鉗。告咧，我覺得係刑事。咁你覺得邊個鉗啲啊 ？Andy。呢個冇係行為上，EG係呢個言語上嘅。唔係指言語咁簡單啊 ，mental problem 嚟嘅呢個係。我覺得好深層㗎。如果你突然之間驚俾人接觸咁點算啊？我有意見啊。係你講。其實一定會可以咁樣咯，但係問啲好奇怪嘅問題。我覺得係 EG 嗰個會比較偏向鉗撚多啲嘅。都係咁覺得嘅。和咪好咯，和咪好咯。有和嘅 option 嘅。但係依家退庭商議完就唔係咁樣啦。佢審團喺度啊。你知鉗嘅定義㗎嘛？唔緊要，我哋鬥5 round，我哋鬥5 round。依家只不過係2-0啫。你有冇試過喺蘭桂坊或者飲酒嘅地方，突然之間有啲鉗撚啊，跟住走嚟搭訕，你覺得好鉗嘅經歷？有一個係 Halloween，然之後佢扮5條5啦，然之後佢係側緊咁樣啦，然之後就咁樣，之後你揈開，真係揈唔開㗎。但係好 sweet 喎，唔得係咪我問題？然後佢下一步就係攬住一個好坦克嘅女仔打茄輪。
我食開咗之後，我想問你嗰個係點啊？有條仔啦，聲稱好中意我，本身唔識嘅。唔識嘅， OK，跟住咧佢就捉住我，係咁喺度打茄輪咁樣啦。跟住佢打完我之後就直接打我 friend 咯，跟住仲喺我面前咯。但係睇嚟條仔 OK 喎。都唔 OK 咯，但係佢好奸嚟咯。咁點解你同佢打一陣嘅？打幾耐？10零分鐘咁樣。？10零分鐘喎，10零分鐘可以整好一個漢堡包喎。之後佢就直接就打我 friend 咯。你有幾多分鐘啊？我好快啦，我打2下就過咗啦。2下，錫2啖我識點計，打茄輪2下點計㗎？2圈 OK， 條仔揾唔揾得翻㗎？揾得翻。哦，仲要揾得翻啊！最後一個問題，之後仲有冇打到茄輪啊？法官大人，我冇嘢問啊。你嗰個係咩話？突然之間扮5條5之後，一嘢拖住咗你隻手嘛。我嗰個係茄輪喎，佢喺個目標面前轉呢一個目標喎。若然你係第一個目標，你覺得唔茄喎？你情我願嘅啫呢啲。你又知？我突然間我唔要啊，都食啊！唔好意思啊，可唔可以過嚟問一問啊？當你知道佢轉目標嘅時候啊，你諗緊啲咩？我覺得好正常咯，即係呢地方。好咯，多謝你啊！2比1咯，2比1啊，好撚茄喎！我會連贏㗎啦。收氣啦，你要贏多2個啊！我有預感呢個好勁，呢個問題好簡單嘅啫。係。你喺蘭桂坊又或者飲酒嘅地方俾人撩，條仔最鉗嘅情況係做過啲咩？佢喺廁所門口撩我咯。佢講嗰啲咩嚟？靚女，你喺廁所門口做咩啊？咁你點答佢啊？跟住我屌鳩翻佢咯。喂，靚女，你喺廁所門口做咩啊？關兩事啊！就收咗佢皮啊？跟住就熄咗佢咯。跟住佢就今日係咪先？你屌鳩完佢，跟住就熄咗佢啊？係啊，佢今日同我過嚟咯就。係啊，係啊，佢喺廁所門口，知道廁所門口撩我想搞咩料啦。但係佢得咗喎！仆街啦，我今次死撚咁。普通料，普通料。我聽到咁樣之後，我好有信心。唔好啊！你唔好有信心處啊！嗰個人已經喺佢隔離啊！你喺蘭桂坊或者飲酒嘅地方啦，你試過俾人最鉗點樣搭訕過？我俾人試過一嘢抱走咗，跟住然後我啲 friend 拉翻我翻去，跟住佢就鬆翻手又翻返去。可唔可以示範一次你抱啊？鉗撚啊！打咩 ？No！ 唔可以阻住陪審團商討，你唔好阻住陪審團啊！你妨礙司法公正啊！你冇妨礙。你有啊！呢個未到自辯嘅時候。我哋今次呢個回合係1、2、3。點解啊？嗱，網民係公道㗎，我同你講。唔緊要，一定會為我發聲。但係依家網民未睇到啊，陪審團係公道嘅。網民，你哋一定要為我發聲。好啊，喺佢受到懲罰之後，你再為佢發聲啦。冇可能陪審團咪依家網民幫我發聲吧。我依家係就同你講定啊，因為頭先問出嚟嘅有啲係犯法嘅，犯法嗰啲唔使做嗰啲嘢。有啲咩係犯法？即係嗰啲一嘢，唔係喎，定係你覺得呢啲你做唔犯法啊？其實都犯法㗎。咁樣靚仔。係啊，啲人唔告咋，但係可以告㗎。係咁咩？啊，真係霸道啊！啲女仔而家。你去夜店，喂，唔識講啊，緊要你點諗點講。男生跟你搭訕，最鉗的情況是什麼呢？最奇怪的經歷，就被搭訕最奇怪的經歷。一個印度人搭訕我，他說 "What's up, baby girl"，然後是印度口音。是什麼口音？印度口音，我覺得很奇怪啊！你不覺得奇怪嗎？一個印度男人搭訕你說 "What's up, baby girl"，你不覺得奇怪嗎？那他應該說什麼？他就不應該搭訕。有一個白俄羅斯人，我跟他語言完全不通，然後但是我們後面跳舞了，但是我實在是跟他語言不通，但是跟他玩了一晚上。但是你不覺得他奇怪嗎？有點奇怪。但你還跟他玩了一晚上。哎呦，非常帥。那就不奇怪了。我輸緊㗎啦！最尾嗰個。你知唔知我嗰個係咩事？嗰條仔話咩撩佢玩，但係因為佢靚仔，所以都繼續玩啊嘛。係啊。我嗰個係因為一個印度人用英國口音講嘢咯。你覺得咧？你覺得咧？我覺得都唔重要啦，呢啲嘢。個重要嘅係你都要埋單。所
想問下個懲罰係陪審團揀啊，陪審團揀啊。其實我原本一開始 expect 係我會贏，我都 expect 你會贏嘅其實。我覺得係攝影師天幫。一邊係我朋友，一邊係你朋友。唔係啊，佢而家係變咗你朋友㗎啦。唔好意思，冇啲咁嘅事。佢由做咗嗰個決定開始。咁係因為佢公正，我唔會因為佢公正而責怪佢。我相信網民嘅眼睛係雪亮。我相信雪亮嘅眼睛係雪亮。雪亮，你意醉咗，冇醉。係有共識啦，你哋估下先，有冇肢體接觸㗎？有拉走人，掃人心口。都唔係拖人隻手，係啦。係啦，哦，但係前提係要 cosplay 5條，點樣拖手？呢個人我放過你，你唔使 cosplay 5條5。但係你拖人隻手。係啊，但係要 OK，等先，點樣好鉗咁拖人隻手先？因為佢鉗在係佢5條5咁拖人隻手啊嘛。咁啊喺人哋面前見個手人就拖住佢咯。我係5條5，我而家要結手人，哦，可以啊，跟住就俾隻手嚟。可以。如果佢係外國人，你 I am 5 of 5。咩啊？ I am 5 of 5。我係5條5。我話呢個係人哋佢嘅懲罰，但係人哋嘅福利。係㗎，咁係咁㗎啦。就係要做福人群啊嘛。可以揀過你。佢依家咪就佢咁耐都未出手，就係揀個靚仔啲啊嘛。唔係揀靚仔啊！我已經有女朋友啊！你揀呢隔離冇女仔嘅好唔好啊？又話唔睇樣。我係5條5啊！辛苦晒啊你！都唔係好難嘅係咪啊？唔係好難，我覺得最難嗰樣嘢咧係，即係要揾佢隻手裏邊。放過佢啦，好嘛？即係雖然佢輸咗，但係個懲罰做得唔係話咁好啊！嚇！你打晒招呼先至嚟講。我禮貌啊嘛，禮貌。OK，放過。好啊，今次係咁多啦，蘭桂坊下個月會再拍一個好撚癲嘅題材，大家記得 follow。如果想繼續睇嘅話，與此同時咧，拍完呢條片咧，就到你 YouTube 嗰條片啦。你近排咪開 YouTube 啊？我近排要開 YouTube。你近排要開 YouTube？應該 po 呢條片嘅時候我已經 po 過片。你又知我幾時 po？就快咯。我上次同馬家欣拍完一條片之後，過1年之後先出喎。總之會快過你咯。 OK 啊，可以。咁大家就去睇下佢嗰條玩咩啦。大家記得 subscribe、like、share。做咩啊？唔知啊，呢支我㗎。係啊，你㗎。我嘅咩？你㗎。下次見，拜拜。拜拜。有冇人想學剪片？EG 剪片班線上版面晒。唔使出門口喺屋企就學得識，絕對唔會攞以前啲 lecture 堂去 hea 鳩你哋。所有內容都係重新錄製再精簡剪接，等你哋一睇就明。雖然我都好想攞之前啲 lecture 堂嚟節錄啊，但係偏偏我就係教剪片。無論你係想做 YouTuber、IG 㗎，幫自己公司做宣傳短片，又或者幫人哋間公司做牛，呢個由零開始嘅剪片班啊，都可以幫你一炮學識所有由初階至到中階嘅剪片技巧，綜合咗上2年嘅實體班經驗，所以你哋常見嘅問題咧喺入邊都會得到解答。照舊係會有9年功力嘅剪片素材包。我最意外嘅就係，竟然依家都好多人以為 AI 上字幕係要俾錢嘅。喺課堂入邊會教曉你哋超簡單用 AI 免費上字幕嘅做法。如果你哋真係走去俾錢啲字幕網做1年嘅會籍咧，其實你已經可以重複上個剪片堂4至5次㗎啦。喺而家呢個多媒體時代，學識剪片一定係個實用技能。課程就會一次過買斷啦，會有售後服務嘅 Telegram group，有咩問題咧就可以喺嗰度問。如果你係做 Patreon 嘅月費會員嘅話，我仲會喺每一個月入邊有1至2次嘅剪片時候係會開 live 等大家入嚟睇，咁我一路剪，你哋睇唔明就即刻問。之前一直都有同學仔同我講話抽唔到身嚟實體班，希望今次嘅線上班可以幫到你哋，同埋今次會係有專針對直向影片嘅剪法嘅，即係例如 IG 啊，詳情就去影片樓下嘅 description box 嗰度睇下啦。